飛電當光今日有 Angela 同埋超 B。平時咧，我哋星期三嘅2點後咧就會有Alex 嘅呢個Music King Kong 李志剛啦。係啊嘛，因為今日咧就今個禮拜咧冇 Alex 喺度啦，咁所以冇 Music King Kong，但係我哋都請咗嘉賓上嚟㗎。係啊，佢放咗假去咗荷蘭啊。嗱，今日呢一位嘅嘉賓咧就係近期夜晚晚都睇到你嘅劇集就係《女警愛作戰》入面嘅 Madam 啊。Mandy 你好。你好 Madam 你好。我係 Madam Q。Madam Q。Mandy 好似好耐又冇見你咯噃，好想嚟我哋節目咯喎。係啊，係好掛住你哋。係咪好忙啊拍劇？因為最近就忙啲啦，因為而家就拍緊《如火如荼》噶啦，就係《On Call 36小時》嘅續集啦。咁同時都係拍緊《情逆3世緣》嘅後段，因為其實應該之前就一早完咗嘅，咁但係因為即係 Bobby 就身體唔適啦，咁就停咗段時間，咁而家就復工。咁我哋下禮拜4月就會翻大陸佛山拍外景，咁所以變咗而家有2套劇同時一齊拍緊，搭住咪好辛苦咯。你拍一套劇都想死，連續咁樣搭住拍2套劇，咪好忙咯。其實都會嘅，或者可能日頭就50年代情逆咁樣啦，之後夜晚就轉咗即刻醫生袍就醫生咁樣。咁其實當中係有少少會混淆咗嘅，咁但係辛唔辛苦就都 OK 嘅，習唔習慣咗咯，都係。但係你會唔會即係癲咗嗰啲咧？即係24小時，我聽嗰次聽羅仲謙講話咩3日啦，50幾小時都未瞓過覺啊嘛。如果你2套就更加啦，你外景闖境，外景闖境。之前幾日咯，上禮拜就真係有連續3日都係瞓得幾個鐘咁樣。我都有得瞓下嘅。其實係一個幾個鐘好好㗎啦，鐵人耐力賽嚟嘅。我真係覺得係，但係點解可以咧？我成日覺得鐵人耐力賽咧，你唔瞓覺1-2日啦，譬如 Angela 嗰啲咧，哇好殘啊！黑眼圈又出嚟啦。我而家唔得啦，我之前都拍過一套 TVB 劇嘅，咁啊仲要係學生戲啦，咁你知全部都係群戲嚟㗎嘛，基本上係咪都有你喺度啦？咁我就即係不過人就適者生存啦。通常嗰啲時間你咪冇啊，即係偷點都要落個妝嘅，咁但係你可能偷 on the way 嘅時候化妝咯，或者係偷一唔使埋位就瞌一陣，即係咁樣咯。你係咪都係咁咧？我就一定要落妝，一定要敷 mask，因為你可能咧，我試過有一次就放5點鐘凌晨，咁其實第二日咧6點鐘就要翻公司，咁可能好多人咧就會選擇喺公司度瞓覺或者沖涼，咁我就覺得唔得啊，即係就算點咧，都一定要翻屋企沖個涼，換件衫，做個 mask，落個妝，寧願應該化翻。冇錯。哦，你會咁樣㗎？我會㗎。1個鐘啫喎，但係裏面我就係啊。你而家咪住得好近 TVB 啊，已經係。唔係啊，都但係揸車咯，自己但好方便嘅，即係15分鐘翻到公司，所以就。個模式係習慣咁樣咯，即係一定要翻屋企 refresh 下，食少少嘢。嗱，但係其實咧，我今日見到 Mandy 嘅時候咧，我諗一樣嘢好想問你。嗱，我淨係記得咧，當年你嘅手下留情咧，曾經做一個好鵪鶉啦、好少女嘅角色之後咧，你之後所有嘅角色咁滯咧，你都係全部都係惡死能登嘅喎，即係唔係全部。哇！你關二數唔惡咩？你可能已經入咗我哋嘅 image 就係惡啦，但係其實現實中嘅你係好柔弱㗎嘛。其實都係嘅，因為好似我第一套係即係突然之間觀眾見到我最唔同就係二嫂啦，係俾人感覺係原來你可以做啲咁惡嘅角色，咁之後打後好似飛虎啊、On Call 36小時，其實就唔係惡，佢係比較 tough 啲，即係專業嘅人員。咁到之後其實而家 Madam Q 啦，其實都係嗰段時期拍嘅。咁其實佢惡，但係我覺得佢當中就會有啲變化啦，即係例如可能 Madam Q 其實佢係有個原因係點解咁樣，即係佢一個上司啦，好嚴肅啦，對下屬好嚴謹啦。咁但係至於你話定唔定型，我覺得其實我近呢幾個角色即係而家拍緊啦，其實都係好似都係接近嗰樣嘢，即係比較堅強啲。驚唔驚咧？但係你驚唔驚俾人哋即係譬如我似我哋兩個已經覺得定型咗啦，仲要惡死能登嘅喎佢係，但係怕唔怕啲男仔唔敢埋嚟識你啊？咁唔會嘅，因為而家啲觀眾好聰明噶嘛，其實都識分嘅，同埋即係有時可能佢哋見到佢做訪問啊，出嚟做雜誌啊，或者做 event， 咁即係佢哋都會覺得其實原來你都唔係咁惡嘅啫喎，同埋一接觸你就知咯，你都係斯文溫柔底啊，係啊，你戲裏戲外好唔同。所以當初咧拍女警嗰陣咧，其實係有個困難嘅，因為有幾個啦。第一咧就係因為我哋有7個女警啦，咁我就咧係其中一個係要做上司，即係 head 住佢哋咁多個嘅，但我係裡面最個子最少嗰個女仔嚟嘅。
係喎，你咁講係啦，即係朱慧敏又好個個都高㗎嘛，啊，呂慧長腳蟹啊啊，Nicky 啊，個個都好高。咁我就問監製啊，死啦，我好驚，即係我會唔會撳唔到佢哋咧？因為要個氣勢啊嘛。咁之後咧，即係拍攝嗰陣咧，咁我就係要做健身，就同阿 Nicky 有個對話咁樣啦，要好 madam feel。咁咧做完之後咧，咁監製話你仲好女仔啊！即係仲好柔啊嗰一把聲，咁之後咧我就改咗，例如講嘢要冇尾音啦，要好倔啦，個樣要冇表情啦，咁就習慣咗咯。同埋其實我嗰段時間咧，我係特登揾咗一個健身教練，即係單對單咁樣去 train 咗2個月咁樣咯。咁就希望即係睇落去健實係啊，啲，即係入邊唔似都出嚟都似啲呃到客人。係似啊！我睇過就覺得我覺得似啊，其實覺得好係真係覺得話好難相遇啊！呢個女人咁。係啊，你知唔知點解我約 Mandy 嘅原因咧？就因為我之前咧 Alex 未放假之前，我不如約 Mandy 傾下偈咯。佢話好啊好啊，我中意睇佢啊！即係佢話睇《女警我作戰》咧，我淨係睇 Mandy 嘅啫。即係覺得 Mandy 係做得好好。佢一開頭佢就話：哇，佢真係做得好好啊，好似 Madam 啊！佢咁講。咁所以我就話：好好啊 Mandy。但係呢一路揾嘅時候咧，約啦，約到今日好難約，因為尤其是而家拍咁多套劇，2套劇。咁你同即係《女警》裡面嘅其他Madam 咧合作愉唔愉快咧？其實係好愉快嘅，因為但係嗰時候就第一次同 Nicky 合作啦。其餘女仔都公司都有，同埋好大部分都係選美出身，就撞口撞面都識㗎。係啊，都姊妹咁樣咯。咁同埋拍嗰陣，其實開頭因為我係同佢哋唔一齊玩㗎嘛，咁係到埋到最尾，而家好似有個姊妹圖啊咁樣。咁我哋拍嗰陣成日都會喺公司打邊爐啊，買啲話你買牛肉啦，咁我就買 sushi 啦，咁大家。請問喺邊度打邊爐咧？喺 canteen 啊？呢樣嘢就係我哋係拍攝緊呢個啲打邊爐嘅場口，因為順勢就食勢真係哦，咁好開心喎！係啊，呢度拍義工就要娛樂。係啊，同埋我哋拍緊嗰陣其實係 Christmas 嚟㗎。哦，係啦，係 Christmas 同埋新年，咁好多大時大節，咁我哋一班女仔冇人同我哋都係真係做節都要開工嘅。係啊，我記得係唔知聖誕24、25號嘅，咁我哋就買晒啲嘢一齊翻去開 party 咯。哦，其實做藝人都幾辛酸。好辛嗱，其實我覺得做藝人咧，某啲藝人就好似好他條咁樣，好似你咁樣啦，Angela 嗰啲。咁但係 Mandy 呢啲即係日日都要拍劇嗰啲咧，你冇自己嘅喎。係咪真係少咗好多自己嘅生活啊？其實會㗎，真係會，因為好多時候即係頭先超 B 話好難約到訪問，係因為我哋啲通告即係可能1-2日前先至可以 confirm 到，咁變咗有時我試過幾次係買藝術節啲飛啦，咁買定，你知我哋買半年前嘅飛，其實係冇可能㗎，咁到真係1個禮拜前啦，先至慢慢再同佢度期，咁但可能最尾都未必度到咯。係啊，我冇試過好唔開心，即係或者好 miss 咗啲嘢，或者覺得自己我點解成日都要做嘢啊，又約唔到朋友啊？咁以前會有嘅，咁而家真係習慣咗啦。咁但係而家就係好識得偷時間嘅，即係覺得其實工作之外，其實好需要嗰啲私人嘅時間，即係同人食飯啊，同 friend。咁所以而家一 off 咗就唔會匿埋喺屋企啦，就出街同 friend 食飯。你有冇試過即係嗰啲咧中間位咧攝一樣最奇怪嘅？就頭先你又講1個鐘頭，我都一定要翻屋企沖涼換衫敷 mask。有冇試過啲咩特別嘢就係我唔得，我一定要去做。譬如我要買碗雪糕食嘅嗰啲，有冇呢啲咁嘅情況出現過？做 SPA 算唔算啊？即係喺工作與工作之間做個 SPA，特登去做個 SPA。咁點解又要落妝又成㗎喎？係啊，都我唔麻煩㗎，我唔易麻煩㗎嘛。我中意做 SPA，即係我覺得即係以前就係不斷做，咁但係而家就覺得一定要有啲私人嘅空間或者時間，就係令自己係開心嘅。即係覺得好大壓力嗰陣咧，其實咪有2樣嘅。第一就會試過做 SPA 啦，第二就係咧好辛苦嗰陣咧，其實我買包薯條食我就好開心㗎啦。薯條啊？係啊，因為平時唔食㗎嘛，唔食得呢啲油炸嘢啊嘛。哦。咁就覺得好辛苦，我一定要食包薯條。咁你都幾易滿足㗎喎？係我好易滿足嘅，其實。我簡單食包薯條已經咁開心。咁唔使講啦，肯定冇得拍拖添啦。依家咁忙。其實以前咧就真係會不斷工作，但係而家咧反而近呢半年咧係會識得係出去同人哋食飯啊，即係多咗同異性約會單獨。因為即係以前就覺得病埋自己做宅女啊，收埋自己啦，同埋淨係會永遠淨係同安全圈裏面嘅朋友食飯玩。咁但係而家真係個人開放咗咧，應該係話唔係開放咗，冇乜所謂，識得係啦，食即係多個 open 朋友，自己。係啊。係咁有冇有啲啱眼緣嘅異性咧？都有嘅，即係我覺得同埋我諗我係慢慢發覺係 prefer 圈外嘅人。係會適合自己，因為我個人可能比較低調，即係唔係咁中意係
咩都講。係啊，即係反而中意同一個可能佢唔係咁認識你嘅，或者唔會成日問你，喂，其實你圈中係點㗎咁樣，反而仲舒服。但你唔覺得圈外人反而仲 curious 最想知嘅喎，即係佢仲大喎個 curiosity，即係可能喂你哋拍嘢係點㗎？即係嗰啲喎，所以我要去嚴挑咯，得梗有啲人嘅。即係你知有啲人喺度我介紹你揀外國人，外國人唔知啊嘛，有啲人會問你揀外國人佢就完全真係唔想理，亦都理唔到，更加唔識睇嗰啲字，又即係唔想問都問唔識問啊。但係我中意溝通咯，同外國人可能心靈上未必溝通到喎，就係一個即係背景唔同。咁但係如果同翻即係自己好接近嘅人咧傾偈啊，我反而仲舒服咯。咁會唔會公開咧？真係拍拖嘅話，如果公開，你知如果拍拖，我唔會刻意咯，即係唔會話我而家拍拖影到問到就影啦。係咪？因為而家呢個娛樂圈好似個個都公開嘅，即係好似冇所謂咁。呢個年代好啲啊！喂，你最近係直情。即係以前鬼會咩？即係陳豪而家突然間同陳偉拍拖，兩個好 sweet 咁出嚟。總之係人都即係唔係好介意講咁咯。咁我都唔介意嘅。經理人有冇介意啊？有冇講到明㗎？咁又冇嘅，不過我覺得最大前提真係唔可以影響工作咯。同埋加上其實而家要揾一個圈外又要係好配合到你工作時間，又好諒解你，好難㗎。約佢喂，今晚9點鐘食飯，即係人哋可能約成個禮拜要 book 定台咁樣㗎嘛。咁要習慣我哋嘅模式，即係我覺得要有一個人要體諒自己。咁而家搭住兩套劇開，咁啊幾時先有得休息唞下咧？我諗最快要5月尾6月啦，即係因為其實6月尾就會拍第二套嘅，咁褪遲咗，咁所以就應該可能有個 break，咁可以去下旅行。有冇計劃啊？有㗎，因為我好中意去旅行㗎。即係舊年啦，我舊年就去咗 New York，咁前年就去英國，咁我覺得係好。每年都有一段長嘅時間，2個禮拜啦，俾自己真係 refresh 下，去吸收下啲唔同嘅嘢啊，上一堂啊咁。今年會想去邊度啊？我今年我想去一個未去過嘅地方，但係未諗到，有冇啲咩意見？荷蘭咯，你只講去荷蘭睇花喎，而家可以。土耳其都好靚喎，係咪啊？土耳其都好靚，都好舒服。土耳其影人哋玩呢個氫氣球。係啦，咁而家咧好興嗰啲報紙雜誌咧就有啲劇透嘅，究竟嗰套劇係點咧？嗱，轉個頭翻嚟就講啦，因為今個星期咧就係《女警愛作戰》嘅大結局。講劇情啊嘛，講劇情，咁我哋轉頭翻嚟講下啦，咁啊，揾你 Mandy。喂，劇透啦，係時候啦，阿 Mandy 係透露劇情嘅時候啦。係啊，因為其實嗱，我都知呢套劇咧本身就上年係咪已經喺馬來西亞上過啦？係。因為好多人都知劇情咯。係㗎，但係所以我哋咧就今次就重新拍過個結局，加多咗一個 case，咁係好意想不到。真係嘛？嗱，其實成套劇裏邊嚟講咧，大家都會好似就見到你哋七姊妹啦，即係就好 friend 啦，然之後又加咗好多就係話阿謝天華又做呢個警察，唔係記者嘅角色，就好似透露好多嘢。我覺得琴日開始咧有啲到戲肉啦，即係時候嚟到啦喎。有冇啲結局㗎啦？因為劇情可以透露下咧？咁就會加多咗一個 case 啦。咁其實個結局係點？其實我都唔知。我連你都唔知啊？因為係重再拍過㗎嘛。但係你拍嗰陣時咪因為拍結局我冇嘅，即係我冇拍到個結局。咁所以就成件事係點我就唔清。有冇嗰啲咩大團圓結局嗰啲㗎？其實究竟謝天華 happy ending 定係唔開心嘅咧？咁都 happy ending 嘅。happy ending 係啦。你係會唔會追睇翻自己嘅劇嘅人啊？其實我唔係好睇，唔睇㗎，真係。咁屋企人就會成日都會可能即係錄咗一段有我嘅，就會喺 WhatsApp 度 send 俾我睇，因為多數我都拍緊嘢播劇嗰陣。咦，咁你好少睇翻自己作品㗎？即係就算放假，你都唔會話煲翻之前嗰2套先咁。我記得我成套完整睇過係 on call 36小時咯。係啦，其餘就我冇完整成。點解咧？點解係 on call 咧？本身我自己好中意呢套劇啦，同埋個故事係好好啦，同埋咁啱嗰時候要拍續集，咁我要睇翻。你要記得翻究竟做咩咧？我要究竟美雪係點咧？咁但係就其餘嗰啲就仲有邊套咧？抉擇男女我都有睇嘅。抉擇男女好睇，你做關二做得咁掀起話題啊！簡直喺度，即係令到好多人都認識你。你接呢個劇嘅時候有冇猶豫啊？哇！即係會唔會啲觀眾就覺得我係潑婦㗎啦？都唔會嘅，即係
即係我都係抱住個心態，都係即係演戲咯。咁同埋即係呢幾套，即係頭先啱講開就定型嗰樣嘢，就其實我都會擔心。咁但係所以其實嚟緊今年自己其實呢一兩年都接過好多唔同嘅角色啦。所以希望今年自己突然之間爆咗好多新想法，反而想做多好多以前未做過嘅嘢。應該今年會有機會試。例如咧？我諗認識我嘅人咧，會知道我係好想做舞台劇，因為我以前係讀音樂劇舞啦，咁所以就一直都好想即係翻去舞台做一套即係真真正正嘅正劇，咁今年就會有機會啦，應該係啊，我好開心。哇，公司對你幾好喎，肯放你。其實係自己爭取，因為其實嗰段時間係搭住第二套劇集拍緊嘅。咁其實今年9月啦，咁其實都講咗成年，同埋嗰個導演係我以前讀書嗰陣嘅一個戲劇嘅啟蒙老師嚟嘅。咁佢就打俾我，就即係講咗個故事啊。咁我都好中意，同埋我覺得好有發揮。咁同埋係一個好信得過嘅導演，同埋我又再同公司講，其實我真係好想做。咁佢都俾我誠意打動咗咁樣咯。就終於有機會啦，係啦。希望嚟緊9月睇你嘅劇啦，好嘛？冇錯。Thank you，多謝晒 Mandy，拜拜。